歡迎再次收睇 Watch Catalog 標科。如果有留意本台嘅節目呢，都知道4月份嗰陣時呢，我係飛咗去瑞士日內瓦睇呢個 Watches and Wonders 同埋其他嘅一啲標展嘅。咁當然睇咗好多唔同牌子嘅手錶啦。如果中意手錶嘅都絕對值得去一去呢個瑞士日內瓦1年1度4月份嘅標展嘅。咁當然亦都唔係話每位朋友每位錶迷都有機會可以去到咁遠啦。咁不過本台呢，亦都希望去到咁遠，梗係要拍翻一啲咁珍貴嘅 footage 俾大家啦。今集呢，要介紹俾大家嘅就係一個法國嘅牌子 Yema， 亦都阿 CEO 呢都喺會場度。我哋仲做咗一個好簡單嘅訪問添。而呢次嘅瑞士之旅呢，我都專登帶咗我自己嗰隻 Yema， 再配翻自己嘅一個皮帶，睇下 CEO 究竟有啲咩反應先。今集嘅內容呢，非常之豐富，未睇片之前記得俾個 like， 中意嘅話呢，更加可以訂閱我個 channel 啊！記得睇到最尾啦。咁今日咧就同大家介紹下一個法國嘅牌子先啦。因為佢哋亦都擺咗2個地方度，一個係 Chronopolis 同埋 Time to Watches。其實之前我都嘅片都有介紹過呢一個法國嘅牌子嘅，咁都喺香港嚟講，其實佢哋歷史悠久嘅，亦都喺香港開始叫做重新翻呢個牌子。咁嗰個反應其實喺香港或者亞洲區咧，其實都唔錯嘅。嗱 CEO 亦都企喺度，因為呢個就白色衫呢位咧就係阿 Yema 嘅 CEO Christopher。You want to say hello？ 其實咧 Yema 咧今次4月份咧喺2個地方度有擺展嘅，一個就喺 Time to Watches 啦，另外呢個咧就係位於日內瓦市中心嘅 Chronopolis 嘅。根據翻牌子 CEO 咧就覺得 Chronopolis 呢一邊嘅氣氛咧就比較 casual 一啲，亦都感覺上會比較好嘅。咁大家都知道咧，法國同日內瓦都非常之接近，咁所以咧佢哋今次展出嘅手錶咧都非常之多嘅。咁就算嚟唔到嘅朋友仔咧都唔緊要，睇我呢條片咧就可以感受到佢哋當時嘅展出啦。咁當中最矚目嘅一定係佢哋因應翻標展嘅日期啦，4月14號去到18號，分咗5日去推出5隻嘅手錶。佢哋都叫呢樣嘢做5個演出。5幕定係點樣譯呢？中文應該5個咩呢？5個幕咁樣咯。呢5隻手錶呢，其實都係特別版嚟嘅，限量版嚟嘅。佢哋亦都希望透過呢5隻嘅手錶啦，係5個唔同嘅系列，去表現出唔同嘅材質啊，唔同嘅機芯，去講翻其實成個 Yema 嘅一個多變性嘅一個多樣性嘅。咁啊，開始介紹手錶之前呢，最新鮮滾熱辣收到 Yema 嘅通知，原來佢哋啱啱喺巴黎呢，亦都開始咗佢哋第一間嘅專門店。我自己第一個反應當然係戥佢哋開心啦，絕對係一個里程碑，亦都覺得呢牌子越做越好，越做越大啊！第一隻呢，其實就係 Lithograph 嘅一個系列啦。Lithograph 其實就根據翻70年代嘅其中呢個款，好似畫面見到嘅一個黃色針，好 iconic 嘅。不過呢一隻最新嘅呢，就做咗一個黑色嘅 IP 塗層。咩 IP 塗層呢？就係 iron plating 嘅，其實就比 PVD 呢更加之好嘅。咁成隻錶呢，就黑色啦，令到嗰個黃色針呢，咁當然70年代嗰個已經係黃色針啦，就更加之搶眼。呢度要留意就係嗰個錶圈呢，係一個陶瓷錶圈嚟嘅，做咗一個噴砂嘅處理啦，加埋有一個全黑自家製嘅 CMM.10嘅機芯咧，成件事呢隻錶咧就更加之型格啦。平時咧我哋都覺得黑色錶咧望落就細隻啲嘅，咁但係呢隻咧望落就好似40mm 咁，但係睇翻數據咧，佢只係38.5mm 嘅啫，而厚度咧亦都係11.05mm嘅啫。戴上手嗰個感覺咧就係咁嘅。其實我自己咧就幾中意呢一隻嘅，因為我幾中意黃色同紅色嘅。如果大家都知道，我以前做設計嘅時候咧，都好中意用黑白黃，甚至乎黑白紅呢樣嘢去做設計嘅。加上呢個黃色針呢，係有呢個70年代嘅歷史加持呢，所以呢，我覺得更加之正啦。咁第二隻啦，亦都係 Act 2啦，就係一個 Walligraph 嘅手錶，叫得 Walligraph 一定係同汽車相關啦。呢隻錶呢，亦都有一個聯乘，就係聯乘咗法國嘅一個賽車，叫做 Alpine Cup 嘅一個聯乘版啦，係一個法國嘅一個比賽嚟嘅。你會見到錶盤上面呢，亦都有少少藍色嘅點綴。
根據翻呢個 Alpine 嘅牌子顏色啦。其實呢個合作呢，就唔止呢一隻嘅，有其他嘅款式。咁不過其他嗰啲呢，都係有個 Mega Cross 嘅。而我手頭上嘅呢一隻特別版呢，用咗一個手動上鏈嘅一個 SW510嘅機芯，標底亦都有翻一個 Alpine 嘅 logo 添。成個標盤呢，其實就好有嗰種汽車嘅感覺，同埋好60、70年代。咁相信如果你中意呢個年代又中意車嘅朋友仔呢，就可以留意翻呢隻41mm 嘅標徑，戴上手嘅感覺就係咁啦。12.5嘅 mm 始終係一個計時嘅機芯啦，有翻一定嘅厚度嘅。第三隻啦，其實就係一個 Skin Diver 嘅全夜光面嘅一個特別版啦，黑白色嘅配色。我自己呢，其實都好中意呢一隻嘅。咁點解叫 Skin Diver 呢？就好多牌子都有出 Skin Diver 呢一個名。咁其實個定義呢，就即係話唔係一啲深度嘅潛水，係一啲輕度嘅潛水啦。咁就潛水員呢，通常都會直接戴住隻手錶喺佢個手臂上邊啦，亦都冇多好複雜嘅潛水衣，所以亦都咁因為咁呢，而叫做 Skin Diver 嘅。相對呢，Skin Diver 啲手錶呢就會薄身少少，同埋成件事呢就會 casual 一啲，就唔係嗰啲 Scuba Diver 嗰一種嘅。咁你見到呢一隻呢，就一個全夜光，包括埋個錶帶都有一個夜光嘅物料喺條錶帶度啊，其實就非常之有型。我自己呢，其實就好中意呢一隻添。其實我自己都幾中意 Yanmar 呢個 Skin Diver 嘅系列嘅，因為嗰個錶盤呢60年代嗰個風格好強烈啊，亦都比較少見，加埋呢個黑白色嘅配色呢，39mm 嘅錶徑，戴上手呢，就係呢個感覺啦。去到第四隻啦，我覺得佢哋好聰明咁揀咗呢一個成為你第四隻啦，亦都係一個同藝術家聯成嘅，真係唔敢亂讀佢嘅名，驚讀錯。咁我諗大家都應該知道佢呢一個藝術家啦，簡稱 AS 啦 ，Alan 定 Alan 定Alan。咁其實已經係第二次出噶啦，第一次呢，其實我哋本台 Watch Catalog 都有介紹，有興趣嘅話呢，可以再去睇翻。呢隻咧同樣都係同第一隻一樣，用咗個Titanium Grade 5做咗個黑色嘅 DLC 處理啦。個機芯呢都係一個珍珠陀.20嘅珍珠陀。我自己覺得呢，第二隻呢望落整體呢更加之豐富，特別是標盤嗰個3692呢。如果大家對航海有啲認識嘅話呢，都知道呢啲係一啲航海嘅一啲標記啦，一啲 symbol 啦。咁啱呢4粒係代表咩呢？就係串咗 Yanmar 嘅4個英文字 YEMA 咁嘅意思，所以呢一隻呢非常之特別，限量150隻嘅啫。咁所以呢，如果有興趣嘅朋友仔呢，記得手快啦。去到最尾一隻，第五隻，梗係壓軸最犀利嘅一隻啦，亦都係佢哋王牌嘅自家機芯陀飛輪嘅手錶。第二次推出陀飛輪噶啦，第一次推出呢係畫面見到呢個樣嘅。咁如果以 Yanmar 嘅錶廠個規模嘅話呢，而亦都做到一個自家機芯嘅陀飛輪呢，你冇話佢哋呢個 scale， 甚至乎比佢大嘅錶廠呢，都未必有咁嘅心機去做。我會覺得有啲似呢汽車入邊嘅 concept car 啦，即係佢哋就愛嚟更加係展示翻成個 Yanmar嗰個決心啊，甚至乎嗰個誠意呢，做自家芯，做埋隻陀飛輪俾你先啦。咁就真係對錶迷嚟講，就算買唔到，都會覺得哇，誠意十足啊！作為一個錶廠，有咁嘅心機去研發，去做一隻陀飛輪俾大家。價錢嘅話呢，其實又唔算貴嘅，其實都係10鬆啲萬就買到呢一隻陀飛輪噶啦。機芯亦都係 CMM.30個系列啦，不過呢一隻呢，就叫做31。唯一嘅分別呢，主要都係 decoration 嗰個分別嘅啫。30呢就比較偏向於黑色黑掹掹嘅，咁31呢就多咗好多 decoration 嘅啦，你會見到。咁呢一隻嘅話呢，就相對會大隻少少啦，去到43mm嘅標徑，厚度亦都有11.7mm。咁不過成隻呢都用咗 Titanium， 無論個 case 甚至乎成條標帶都係 Titanium 嘅。咁不過我嚟講呢，就好似大隻咗少少嘅。難得嚟到咁遠嘅日內瓦，亦都見到 Yanmar 嘅代表，梗係同佢哋做個簡單嘅訪問啦。咁我就問咗阿 CEO Christopher 啦，嚟緊 Yanmar 會唔會有啲咩嘅大計呢？
Yes, we are going to have many plans for Asia this year. We are going to develop a few collections. We know that our Asian fans will be very enthusiastic about it. So we love to develop this type of market because Asian people, they love the more and more watches, and it's very important to be there. And my marketing director is always pushing this new market for us. 而喺 Christopher 另一邊嘅咧，呢位朋友咧就係一個 marketing director。咁我亦都問咗佢點樣睇香港嘅呢一個市場咧。Actually, hi, my name is Hannibal. So actually we've been present in Hong Kong and Southeast Asia for a few years, virtually via our online store, but as well as physically via a few retailers. And the response has been phenomenal, actually. So, watch amateurs in the region are quite curious about the fact that, in France we have this ability, historically, to manufacture watches. And this incredible know-how, manufacturing, as well in-house calibers. So it's been great, actually. We are very excited about that. 今次咧嚟到瑞士咧，其實我都帶咗幾隻黑白色嘅錶啦，當中呢隻 Yema 嘅黑白色嘅錶，我亦都有帶嚟啦，係幾年前出嘅一個款啦，咁依家都絕咗版㗎啦，亦都有翻我自己 Keikan & Company 嘅錶帶啦。咁啊 Christopher 都覺得呢個組合呢個配搭呢個黑白色用埋白色嘅錶帶咧，佢都冇諗過原來可以咁極致，因為原本咧係跟一個鋼帶嘅。我就因應個錶盤咧換咗個白色錶帶咧，出到嚟個效果咧就出奇地咧，其實就好好睇嘅。放翻喺新出嘅 Skin Diver 度咧，亦都有類似嘅呢個效果㗎。咁我再次多謝 Christopher 同埋 Hannibal 接受呢個咁簡單嘅一個訪問啦。因為話說咧，好難得見到佢哋兩個同場出現嘅。咁我專程飛到咁遠嚟到日內瓦。呢度亦都有好多 Yema 其他嘅手錶，等我都好快咁俾大家有個 overview 先。咁喺我面前嘅呢一隻呢，非常之特別 Wristmaster Slim 嘅一個small second 啦，有一個.20嘅珍珠陀機芯，用咗一個好特別嘅迷彩效果。咁當然其實就用機做嘅，咁但係睇上去呢，其實都非常之特別。咁咧，其實你睇得出咧，就真係唔係啤出嚟咯，佢係靠一啲車工慢慢咁逐隻車出嚟嘅，你睇得出。所以我就覺得呢一隻咧都幾特別，加上呢個灰面迷彩咧，立眼睇其實就好低調嘅。我就覺得呢一隻好特別，好特別。我手頭上嘅呢一隻咧，其實就特別版嚟嘅，就限量100隻嘅啫。咁個機芯咧有一個特別嘅打磨處理嘅，可惜就賣晒啦。不過咧，普通版咧一樣可以買到嘅，有咩分別呢？就係爭個機芯冇呢一個特別嘅打磨嘅啫。9月份到咧，大約會翻到貨噶啦。我自己咧就好中意呢啲切割好硬朗嘅錶款嘅，咁所以呢一隻咧其實我自己好中意。錶扣嘅話咧，亦都有一個少少微調嘅功能啦，都算係一個加分嘅地方嚟噶。另外呢隻 Lavigraph 咧都算係新新地嘅，用咗一個貝殼面啦。特別嘅地方就係連個錶圈都係一個貝殼。然之後上面有一份藍寶石嘅錶圈添。我之前嘅片其實都有介紹過啦，我覺得整體 Yema 錶嗰啲設計呢都幾統一地高質素嘅。咁另外呢一隻呢，就係一個近呢1-2年推出嘅系列啦。咁一個方中帶圓，圓中又帶方。其實呢，就個靈感呢取自於法國嘅一個建築物嘅。而咁啱呢個建築物呢，亦都喺 Yema 佢哋 workshop 嗰個地方度㗎。之後嘅呢一隻呢，就係 Superman 第一隻全 Titanium， 包括埋大家見到嘅錶盤都係 Titanium 去做，模仿翻一個月球嘅嗰個表面去做出嚟噶。另外亦都有銅嘅版本嘅 Superman 啦，我自己呢，其實都好想買一隻冇日期嘅銅錶，所以每次見到呢一隻呢，都有少少心喐喐咁樣嘅。Skin Diver 嘅話呢，亦都有一個銅殼嘅選擇。加埋呢個綠色呢，我本身有少少情意結呢個綠色嘅，咁佢一隻冇日期嘅銅錶呢，又係每次我睇到呢，都搞到我心喐喐嘅。另外仲有灰色版，不過我自己覺得銅錶呢襯綠色呢係絕配噶啦。另外仲有一隻 Flygraph， 望落一隻幾簡約嘅飛行員手錶，咁呢一隻呢，其實就望真啲呢，係一個深綠色、軍綠色嘅。
呢啲款嘅話呢，簡簡單單就是美，最襟睇就係呢啲款啦。咁喺氣科城咧都睇咗好多隻耶馬嘅手錶啦。咁至於佢哋嘅價錢嘅定價係幾多呢？咁其實就係港幣10000蚊起跳到啦，去到2萬零蚊不等啦。咁當中嗰隻陀飛輪梗係唔止2萬幾蚊啦。咁但係大部分佢哋嘅錶款呢，都係1萬零蚊至2萬零蚊啦。咁就好視乎佢哋嘅機芯。咁如果你話1萬零2萬蚊有買到一個法國自家機芯嘅一個手錶呢，其實都近乎冇乜對手噶啦，以呢個價錢買到個自家機芯。另外呢，亦都有以下呢4間嘅錶鋪可以睇到耶馬嘅手錶啦。最緊要攞上手睇下實物，感受一下佢哋好唔同嘅一個設計風格。希望你中意今集嘅內容啦。如果中意嘅話，記得俾個 like， 亦都可以留言發表下今集嘅內容啊嘅一啲睇法。中意耶馬唔中意耶馬，亦都可以留言嘅。咁啊，日內瓦之行呢，其實就唔係淨係得一個牌子嘅。咁嚟緊亦都會有其他嘅牌子介紹啦。記得留意啦。我哋下一集再見，拜拜。